使啊，唔使密碼錄影。你咪同佢講話，冇人知你做網。唔係錄影唔使密碼㗎，錄影同影相。開咗啲咩？開到。但係你呢個自動嘅咩？自動喐嘅咩？唔係啊，人手啊。自動嗰啲搞唔掂啊。唔係啊，我自己有部波都買咗，好貴啊，就2000人民。追唔追到啊？其實 OK 㗎。佢呢個成日暴走啊自己。我唔知啊，成日暴走嘅呢個。唔係可以俾你睇下啲片嘅，其實 OK 嘅。但係你擺唔擺人喺度影住先？唔使一個自動嘅。咦，咁 OK 喎！如果佢因為呢個成日暴走，唔知點解。你咁睇下一段片啦，當你一段片啦，都唔錯。佢嗰部 Xbox Go 啊，係咪好似嗰啲類似咁樣叫啦？我唔知佢咩。嗱，佢都追到㗎。係咯。因為佢之前呢部咧自動會追住啲近嘅人咯，佢唔會追住個波咯，最慘就係。佢係呢個係追波嘅，但係咧就試過咩咧？試過好得意嘅就係無啦啦有個光頭佬跑步。係啦。佢係追最近嗰個啊嘛。唔係，佢追住個西人光頭佬。追住個光頭。佢係追住個西人光頭佬。有啊，我有睇呢個我哋。係啊，其實你哋可以。其實你哋夠唔夠？唔係啊，你唔好成日講到呢啲好似誇張嘅，有啲嘢你人。咁呢樣嘢我幫唔到你，呢樣嘢我幫唔到。嗱呢個就真係拍到一段片。佢 set 到唔知幾多米高啦。係。點解呢個係最入門好清喎？好清嘅。即係佢係入門版最低組別嗰個波咯。佢起碼叫做佢會自己 zoom 嘅。係咯，幾好喎！即係當然啦，你唔好話又要睇到個波點樣走啊，成日嗰啲冇可能啦。唔係你起碼追住嗰個波先啦，你唔會追住個人。個波而家喺中間咯。係咯，起碼佢有晒全景啊嘛。係喐，你咩起碼喐到你咪放到好高啊，其實。佢呢個好似話放到4米高。講真，2000零蚊我覺得 OK 咯。因為你一隊波2000零蚊，一人夾幾百蚊啫嘛。好似都差唔多。真係講大家哦，好啊好啊。我問過你先啊嘛。你唔好攞啦，你知呢排啦。又夠時㗎啦，上次話嗰啲幫你睇又俾我睇，開心。唔係啊，你哋個阿偉揾咗我㗎。我唔贊成，但係我都贊成，我贊成。我哋請唔夠人嘅。佢揾我，唔係啊，我有幫你哋睇過㗎。一次兩次啊？2次啊？冇啊，佢冇嗌過我。佢最啲係強啊！唔係啊，老實講，你哋揾我做到時啊，因為你都係踢7-9啊嘛，7-9冇所謂。你除非撞牆嘅嘢，收唔到，即係禮拜六我唔踢。冇錯，禮拜六唔踢嘅，禮拜日夜晚都唔踢嘅。一個禮拜3-4場。唔係啊，即係虛攰啊！唔係啊，佢嗰個3-4場每一場3個字嘅，即係賭一賭嚟有。你睇下會唔會睇少人3-4個字？係啊，屌啊！大王我都見過佢無數次啦。大王嘅好難踢啊！大王班出嚟嗰啲好難踢，真係又好難踢，買咗幾支足球隊啊！喂，大佬，佢係爛踢到7-9同你踢完就翻去踢9-11。咁咩屯門有踢過？踢兩年翻大陸有踢啊！即刻翻大陸踢佢又買我啲嘢識部分啊嘛。佢連即佢連時間睇下佢連自己有即有傷或者啲手啲腳痛咧，都唔會去踢嘅。
鳩噏嘅，揾人唔好咁鳩噏得唔得咧？你成日喺度鳩噏咯，冇話厭唔厭嘅。執佢！有陣霧喺面咁樣嘅，係咯。我真係一個波人。我依家唱歌先，哇！唉，即刻上鏡啊，唱歌。人生得一號知己就係風哥。咩？名人先上鏡㗎嘛，你係名人啊嘛。大鑊！一個波都唔到。冇話升啊係喎，升唔嚟嘅今日。天地知咯。阿志哥，阿星唔嚟咩今日？阿星啊，你嘅首席前鋒啊？邊個？阿星咯，阿星。華星，華星喺度啦。冇嚟咯，咪話。唔係啊，首席前鋒咪前面嗰條咯。係啦，升打中場喎，你玩嘢啊？華星打中間㗎嘛，諗波㗎嘛。係咯，有冇搞錯啊？你睇咁多次都唔知，真係。好似短成日喺度亂噏。斷鳩估嗰扎嚟㗎喎。搏中啊嘛係嘛？誒唔係打前打後啦，你要係嘛？喂，哎呀！跟住話俾打中間。唔係前面嗰個阿俊咪我哋櫻花個前鋒。哎呀！哎呀！哎呀！仲有龍門喎。你哋有龍門咩？呢個係咪都係你㗎？都係你。呢個咪阿星咯。我諗緊你咪講緊佢咯，你講阿星啊？阿星都問都冇嚟，你見到佢咩？好少唔見佢嚟。佢翻工啊！佢幫我哋啦，應該好好氣嘅。係咯，應該好好氣，我哋都係。佢幫你哋，我哋就聽。知啊？冇問題，冇問題，冇問題。自己人啊！你知我哋實踢你㗎。你講真，琴晚就撳緊住嚟踢㗎啦。有你喺度嘅。遮鏡頭，遮鏡頭，大佬，各位大佬。叫阿偉哥買個部啦，買嗰部啦。爛咗啦，之前嗰部爛咗啦。我出嚟嘅。哇！哎呀！等先，等下先。睇住，聽到你嗌啊，部攝影機，影到你嗌啊嗱，慘叫！你唔好扮啦，你扮拉伸轉頭又喺度跑。拉過，真係唔係好早啦，上咗跑。阿俊勇，阿俊。唔使去就諗，唔使去做。係啊！哎呦，嗰邊咧，邊個冇掣？冇啊！冇人嚟啦。咁又幾多炮？知喎，你啦。我諗到佢個 Q 點都係3點。係啊，我 send 入嚟啦。曬夠你3點。我自己飲其實有冇鳩屎啊你！仆街啊！抌蚊咗你袋嘢。鳩屎啊就！唔好做又啊！鳩屎！咁就戥你開心咋。
唔好為呢個波咁薄。係咯，真係好耐冇見。有冇啊？我一個月冇踢咯。嚇？一個月冇踢。你先一個月冇踢。我一個月冇踢。我諗會有差唔多。我係1月尾就已經開始。哦，你1月尾啊？我2月咯。差唔多啦，你出嚟養身。咁大，兩個都咁大。不過痛，唔係真係痛，都未中過生奶嘅。你搞咩啊？蹬到係嘛？你係咪蹬到啊？你係撞到定咩啊？自己咬。啲落地嗰係戳到啊？戳到，但係應該冇乜嘢。我唔知啊。你伸直，你應該唔跳啊，好啲個波。我唔知啊。等入佢入後。你頭先先叫佢邊個嚟插水嘅叫佢跳？阿康嚟㗎，康嚟㗎。係咯，你頭先先叫佢插水喎，而家叫佢唔好跳。但係個龍出咗嚟㗎嘛，我收甩咗個波，我收咗個波。Chris 幾勁啊！邊個俾㗎？大王俾喎。真係唔知。收波啊！佢有冇眼？使冰波。收波啫。你有冇嘢俾佢傳？冇喎，噴咗啲冇嘢。冇用。哇！有啊，大鑊！黃波，開佢先啦。遠啦。冇揸機，呢啲冇揸機。可以收啲啦。收。落地落得啱啱一條。咁啱要咬下。好，但係就冇啲冰藥。但佢喐嘅喎，自己喎又係就係手動嘅係嘛？手動咪啱咯，乜叫手動啊？唔係，但佢自己喐嘅頭先佢話。射啊！我俾我啊！好撚快。
好啊。佢唔識推㗎嘛？我想寫。其實係應該以後應該去寫，不過前面咁多人。我就同追會動親，大家都會動親，即係嗰下係有機會棘，即係唔想都會棘到啊！唔小心都會棘到。嗱，停一隻啊！嗰個咁睇。